今日睇一個中山三鄉雅居樂嘅別墅仔啊，1/4嘅別墅，地上3層，做咗4間房嘅，其中咧有3個大套間啦。前面呢度係有花園，亦可以泊車入去自己花園嘅位置嘅。咁呢套單位最大好處，大家可以睇下呢度位置啦，可以泊3、4部車都 OK 嘅。企車比較多嘅，可以泊喺路邊，亦可以泊喺自己花園嘅。當然，小區有咁遠咧，都有啲公區嘅車位啦。咁冇人停嘅地方咧，你就泊喺度都 OK 噶啦。咁呢套單位地上3層係全新裝修，可以實現拎包入住嘅，100零萬就 OK 啦。呢度位置係前花園嚟嘅，右手邊呢啲位置咧係公區嘅一個花園啦。後期有需要嘅可以換翻自己中意嘅款式嘅花草都 OK。依家係做咗鐵門打開嘅，咁後期如果需要裝翻電動閘門嘅話，就睇翻自己需求啦。呢度完全可以將架車泊入嚟嘅。單位咧係東南向，有50%啊都係朝北嘅，但係呢頭咧係東南向，相對嚟講採光啊各方面會靚仔好多。大家可以從我哋視像裏面感受下呢個花園，全部已經硬化晒㗎啦。咁後期如果中意種花，可以買啲花盆翻嚟擺喺呢啲旁邊就 OK 啦。買翻自己中意嘅款式，大概咧都有接近30個平方度啦。後期咧就睇翻自己點安排。咁通常翻屋企咧，我哋呢度係有個鋼夾防火門，密碼指紋都 OK 嘅。呢度位置係1樓一間房嚟嘅。開發商交付嘅時候咧，呢度位置直接入嚟都係花園嘅。咁呢套單位為咗增加啲房間，1樓做咗一個長者房。我哋依家入去睇下呢套單位內籠嘅情況啦。我哋今日睇呢套單位咧，就喺三鄉雅居樂車站附近嘅啫，冇揸車或者有啲我哋年紀比較大嘅長者翻嚟三鄉呢個位置退休度假嘅話，呢個位置去雅居樂車站係比較方便嘅。小區門口咧都有啲巴士啊，去到我哋中山或者三鄉其他位置啦，都 OK。咁呢套單位大家可以睇下，全新裝修，可以實現拎包入住嘅。天花、吊頂、空調有齊晒㗎啦，係現代風格，係好多人都可以接受得到嘅。過嚟呢個位置咧，到時自己裝翻個電視就 OK 㗎啦。1樓呢個位置改咗一個長者房出嚟，依家係放咗1.5米床嘅，腿腳唔係好方便嘅情況下咧，可以喺呢間房瞓覺都 OK 嘅。咁呢啲位置咧，到時可以裝翻衣櫃，咁呢個床移出少少就可以打衣櫃啦。咁當然喺呢啲位置都可以打翻衣櫃都 OK 嘅。呢種1/4嘅別墅咧，實用面積咧可以做到大概150方度啦。過嚟就餐廳啦，依家係放咗6人位嘅，上邊呢啲做好晒餐邊櫃噶啦。哇，到時放下自己啲乾貨啊，擺下啲紅酒啊。呢度位置可以放下電飯煲啊、咖啡機啊，各方面都 OK 嘅。咁呢啲有齊櫃噶啦。呢套單位用材都 OK 嘅。咁大家可以睇下，我相信冇邊個女士中意煮飯咧，相信都係拒絕唔到有咁多櫃可以作為收納嘅。呢邊仲有放下我哋一啲行李箱啊，放下雜物 OK 嘅。咁廚房咧係喺我哋左手邊呢個位置嘅，做咗 U 字形，大家可以感受下。其實呢個採光一啲都唔差啦，因為上邊做嘅只係熄頂燈啊，呢度遺留咗一個採光，所以喺呢度啊煮飯啊採光係完全 OK 嘅。咁當然我哋打開咧，都有少少一個可以透氣嘅位置，因為呢個係屬於花園改出嚟嘅一個廚房，好闊落。實際發展商當時交付嘅廚房咧係好細隻嘅，咁上邊啲櫃啊有齊晒㗎啦。我哋自己裝修都未必可以做得咁 OK。爐灶啦、抽油煙機啊，呢度可以放電飯煲啊。咁廚房過嚟呢度啊，係做咗一個1樓有個衛生間嘅，可以作為一個公區嘅洗手間係 OK 啦。咁啊，智能馬桶、乾濕分離，仲埋嗰啲花灑啊、透氣扇啊、洗手盤啊，全部有齊晒嘅。1樓大概嘅情況就係咁啦。餐廳、客廳喺呢個沙發望出去咧，就係我哋花園東南向嘅位置。咁我哋而家上去2樓睇下啲房間。大家如果睇片過程中有邊啲位置我冇講到嘅，大家可以留言啦。因為呢個位置屬於三鄉比較中心嘅位置，吃喝玩樂咧，步行出去都可以享受到噶啦。無論你買菜口、食三鄉奶粉或者中意飲酒茶嘅，大潤發嗰啲已經好出名噶啦。如果有經常翻我哋三鄉呢個位置，我一講呢啲地點，相信大家一下就可以諗到啦。過嚟大家可以睇下呢個細房，放個1.5米床，可以作為一個客房或者一啲小朋友房 OK 嘅。咁啊，燈飾啦、空調啦、採光啦，已經做好晒嘅。裏面係有洗手間嘅，同我哋啱先睇嘅1樓其實相差唔多。當然呢個會短少少啊，因為本身面積唔大，所以呢個空間唔會好闊嘅，比較緊湊少少。過嚟睇下另外一間房。
稍微會厚少少，都係透間嘅設計。依家咧係放咗1.8米床嘅。咁呢度位置咧，實際當時發展商交付咧係一個飄台，依家改咗一個大嘅飄窗啦，咁樣採光啊同埋各方面咧會好好多嘅。咁喺呢度望過去咧就係雅湖居一啲獨立別墅啦。即係我哋依家居住咧，同我哋隔離嗰個富人區咧係挨埋一齊嘅。呢度位置啊，都做好衣櫃俾到大家嘅，到時放啲棉被啊、衣服啊，完全 OK 嘅。大家可以感受下，上邊係有空調嘅，做咗一個隱藏式。過嚟之後咧，就係我哋一個沖涼房啦。因為佢面積唔大，所以呢個沖涼房只係日常一個沖涼係 OK 嘅。貼埋咗磨砂膜，有埋抽氣扇。呢度有鏡櫃。其實咧喺呢度位置啊。如果中意多啲位置打衣櫃咧，可以喺呢個位置裝到頂嘅衣櫃都 OK。咁2樓就咗2間房，都係透間嘅。我哋而家上去睇下主人房。我哋依家睇呢套單位總價咧100零萬，可以首期大概15%到20%，剩低按揭上會都 OK 嘅。咁當然要睇翻各位名下嘅情況，然後去做呢個動作咯。呢度屬於3樓啦，大主人房透間嚟嘅。哇哈！相對嚟講咁細嘅面積段可以做到咁大嘅主人房咧，已經係非常之唔錯噶啦。衣櫃放咗喺呢個位置啦，大家可以稍微望下，一啲都唔細啊！大衣櫃，咁空調咧做咗隱藏式嘅，上邊仲有啲櫃，燈飾呢度咧就係採光嚟嘅，望過去咧係隔離一啲別墅仔啦。呢種類型咧都係1/4嘅別墅仔，所以周圍都係別墅嚟嘅。呢度可以放我哋一啲毛巾啊，或者我哋中意嘅包包擺喺度。左手邊呢度咧，我哋可以作為一個辦公區，化下妝啊，擺下啲嘢啊，各方面係 OK 嘅。咁我哋呢間房個沖涼房咧，右手邊呢度可以放洗衣機、洗嘢啊、熱水爐啊 OK 嘅。咁我哋出邊咧仲有露台嘅。咁右手邊呢個位置啊，可以作為我哋主人房沖涼房嘅。依家已經做好晒乾濕分離㗎啦。比如啲花灑啊、智能馬桶啊，有齊晒嘅，洗手盆、鏡櫃，出邊仲有個細露台仔嘅，到時我哋可以晾下衣服啊、BBQ 或者種下花，呢個位置係足夠嘅。咁啊，呢套別墅仔大概就係咁啦。其實大家可以從我哋視像感受下啦，望出去環境咧非常之開揚，因為別墅本身就低密度。咁呢套別墅仔我哋基本上睇完啦，地上3層，依家係做咗4個房嘅，其中3個都係透間。餐客廳全新裝修完成，未有入住過一套單位，總價100零萬，僅需要香港一個細細地嘅車位嘅價錢，就可以享受到別墅仔啦，有天有地有花園嘅，大灣區度假平平地買個別墅仔，享受下有花園個感覺咧，就可以了解下呢套單位。全新裝修嘅，買啲生活用品就可以入住啦。就喺雅居樂車站隔離嘅啫，步行過去就可以坐直通巴士直接返到香港噶啦。如果喺呢度位置揸車過去港珠澳大橋咧，僅需要30分鐘左右就 OK 啦。三鄉一直都係港澳人士嘅後花園嚟嘅，無論吃喝活樂都非常接近我哋一個香港朋友嘅口味啦。所以後期喺呢度居住嘅話，相對嚟講，你又可以享受到休閒娛樂嘅生活圈子，又可以享受到呢邊嘅特色美食，比較休閒嘅環境啊！佢呢個位置仲有2個溫泉嘅，得閒過去浸下溫泉，享受下人生。過去咧又有高爾夫球，過去練習下，交流下啲生意。附近咧又比較多公園，田心公園啦、小橫梁啊，過去散散步、爬下山咧，何樂而不為啦？因為價錢又比較平啦，咁其他我哋唔廢話啦。如果有邊啲位置真係冇講到需要補充嘅情況下咧，不妨留言俾我，亦可以預約我哋睇下呢套單位嘅實景。咁依家睇呢間只係我哋日常拍攝嘅其中一套單位嚟嘅，只不過有啲單位裝修比較舊，需要自己再執先可以入住嘅。我哋當然可以根據需求安排一啲別墅啦，或者大平層、低首期。中山、珠海、江門都 OK 嘅，有興趣嘅不妨留言或者直接聯繫我睇下實景啦。我係主持人陳生，希望大家睇樓嘅路上越睇越順，走上揾到自己心儀嘅屋企。